睇法嘅。我哋基於好簡單，就係我哋個理念就係濟弱扶傾，義無反顧。我哋係幫啲弱勢嘅人，係嘛？就係咁簡單。咁所以呢啲咁嘅性工作者，真係好辛酸啊！大佬而家咁樣，咁所以我哋聽日咧就會佢哋有個遊行嘅，咁我哋都會支持佢嘅。呢個就係亦都係我哋社會民主連線嘅一個理念咯。即係我哋覺得喺個社會裏邊有好多真係被邊緣化嘅人，同埋真係好凄涼，係嘛？咁你邊個理佢啫？冇人理佢嘅喎，係嘛？即係我哋譬如話我哋我哋亦都係唯一一個組織，即係有啲兩個同性戀組織嘅成員係我哋嗰個即係決策核心，係嘛？係咪？我哋亦都支持一個同性戀嘅甚至愛滋病患去參加呢個區議會選舉。咁邊個黨做呢啲嘢咧？係嘛？所以大家如果我覺得呢啲我哋呢啲咁嘅訴求咧，對啲年青人係應該係有啲吸引力嘅，啱唔啱？咁所以嗱，喺我隔離呢個就得40歲啫，係咪42啊！即係大家俾個機會佢，係咪？即係嗰個你話明太肥啦、臃腫啦，大佬就撈咗好耐㗎啦。咁港台有呢個好處，你吹啊？啱唔啱先？係嘛？就係咁啦，咪點啫？喂，大佬，我哋都係自己揼翻嚟㗎呢嚿嘢，大佬啊！你估真係身水身汗揼翻嚟㗎，係咪啊？即係搞到而家有咁多人聽，都係因為我哋啲內容吸引人啫嘛，係咪先？咁間唔中喺度抽下水有咩問題？我抽自己水。唔係長哥，我抽自己水啫。我冇笑，我唔係我冇反對你。我係抽自己水啫喎，大佬。呢個唔係香港電台，呢個唔係商業電台喎，大佬。啊，你話公器私用，我呢個咪公器嚟㗎，唔好意思喎。My Radio 喎。私器嚟嘅。啊！私器嚟㗎，大佬。喂，你法例又冇管制嘅係嘛？咁但係問題我都要有個渠道去講我哋嘅，等於我企喺街揸住支咪啫嘛，而家冇分別㗎喎。等於我印一張單張啫喎。不過我唔會成日講呢啲嘢，你明唔明？成日講呢啲嘢，你一嚟轉台啦，係咪？我梗係講啲又好發人心醒，你又中意聽我啲節目，我啲節目點解咁多人聽啫？係咪先？咁我間唔中即係夾帶一啲都要啦，係咪？咁但係陶君行咧，其實佢喺九龍東服務咗咁多年，係嘛？你睇下佢最近一次同阿梁安琪辯論已經嘅即係一炮而紅啦，唔係梁安琪一炮而紅啊，係你一炮而紅啊！我梁安琪紅啲喎，好似係啊，喺 Facebook 有個 group 嘅，知唔知啊？我知啊，我 unexpected， 你 unexpected 啦，即係你嗰日你陪我去噶嘛，我 call 你我話喂，毓民幫我捧場，做10秒你亂咁噏都得㗎啦咁樣，但我係完全估唔到梁安琪會係咁嘅表現。咪益咗你咯，幾好。係咯，仲有嗰個收視率最高，跟住 YouTube 好多人睇，差唔多8萬啦而家。幾着數啊，大佬！破唔到我呢個15萬嘅陳冠希長照事件啊！我呢個犀利啊，15萬幾。你嗰個大佬淫照啊嘛，嗰個。冇啊，但我冇講淫照喎，又冇淫照俾你睇喎。我淨係噏啫嘛，我冇啊，邊有淫照？係有你有淫照嘅效果。係有淫照嘅效果，但係我冇講淫，即係我冇去渲染啲淫照。啊，呢張相正唔正？我冇咁樣喎，大佬。係嘛？我哋係即係講一啲即係毓民咁樣啦。嗱，我哋講一啲聽眾好中意聽嘅人啦。我問你一樣嘢啊，你對中國統一嘅問題點睇法？中國統一好難喎，大佬，真係點統一啫？嗱，譬如你而家西藏呢件事就好突顯咗來。過去一段時間咧，你睇到咧，即係嗱51年開始簽嗰個協議，解放軍入藏係咪？都話和平解放，其實就大家都知道啦，嗰個係一個暴力解放。到呢個59年係嘛，即係呢個達賴出走係嘛，一路發展到今時今日啊，89年啊，我哋而家嘅國家主席，當時係西藏自治區嘅書記啊，佢係平亂有功嘅大佬，真㗎係嘛？咪又係鎮壓，唔但係佢其實我可以咁樣講，即係我哋從一個善良嘅即係角度嚟睇，佢都唔想即係用所謂鎮壓，或者用一個即係高壓嘅手段嚟治藏嘅，但係佢唔會俾你自治。佢嗰種自治嘅模式就係漢藏大家融合，你明唔明？跟住佢慢慢同化你，佢希望咁樣。但係經過咁多年之後，發覺係唔得咯，因為你唔同嘅文化、唔同嘅宗教、唔同嘅種族，係咪？你始終係冇辦法，係咪？即係你話你擺多啲漢人入去，係咪？咁啊，整下嘅西藏冇，即係藏人越嚟越少，咁啊嗰個勢係咪西藏咧？係咪？咁啊，青海又好，或者其他嗰啲即係藏民嘅即係住嘅地方，佢自己本身有佢自己嘅文化，有佢嘅宗教。第一，你起碼你要尊重佢嗰個文化同埋宗教，同埋呢個所謂 self-determination 唔等於獨立。當然，你而家對達賴嗰個自治咧，你都係認為佢獨立㗎啦，係一口咬定呢個就係藏獨係嘛？但係即係喺中央政府擁有嗰個主權，同埋你可以派軍隊喺度嘅。
呢種情況嘅自治，喂大佬點會變成獨立啊？係咪？問題就係話你喺文化喺宗教上邊，你要俾翻藏人可以真係可以，所以有嗰個所謂self-determination 維持翻佢呢種咁嘅所謂藏人嗰種文化同埋宗教，係咪？你唔可以去干預佢。但係你而家嘅做法，你竟然個自治區有書記嘅共產黨，係咪？你軍隊又喺入邊嘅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始終漢藏之間嗰個矛盾咧，你係冇辦法去解除嘅，係嘛？當然而家我哋喺新聞裏邊睇到，全部都係啲報文㗎啦，因為嗰啲新聞係你新華社、你中央電視台發㗎嘛。你而家有個外國記者影到啲畫面咩？你而家啲香港記者你係趕走佢啦，係咪？係外國記者係趕走佢啦，而家開始係咪？咁然後你官方你就要發表即係嗰啲即係又係嗰啲一面之詞啦，死幾多人，全部都係平民，係嘛？嗰啲係報文。嗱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即係其實始終你解唔，你譬如一時你可以鎮壓到，你可以所謂平亂，以後點咧？你始終就係等於台灣228啫嘛，幾十年咧，即係佢影響仍然喺度嘅。6.4幾十年都係喺度㗎啦，我話俾你聽。喂，嗰啲死咗人嗰啲人，佢點同你算呢盤帳啫？佢而家未到時候同你計數啫，佢終有一日佢都要同你計數㗎啦，係咪？西藏嘅情況都一樣，唔單止西藏、新疆。呢個內蒙係嘛？呢啲所謂少數民族，即係你點樣去和平共存？我覺得當年孫中山咧嗰套係最通嘅。你睇下國民黨自藏咧係比較即係開放好多。當然佢時間唔係好長啦，因為又經過戰亂啊、90幾樣啊，係咪先好多？但係國民黨起碼佢係即係國民黨嘅政權，當時嘅國民政府係容許你西藏即係嗰個自治高度自治嘅，等於係咪？同埋對你個宗教文化，即係始終都係保持一個即係尊重，係咪？再早之前係咪？孫中山強調嗰個五族共同。孫中山就係我哋而家今日講個濟弱扶傾，呢個濟弱扶傾我就喺佢嗰度偷嚟嘅。佢濟弱扶傾係佢個民族主義嘅政策，就係點咧？佢唔會稱霸，唔會做一個即係侵略別人嘅民族，因為佢有感於呢個即係法西斯啊、納粹啊呢種所謂國家主義嗰個危害啊，即係呢種變成一種帝國主義去侵略人哋啊嘛，所以佢唔會有呢種大國三民主義，但係咧就要求全世界嘅民族平等待我，跟住我對弱小民族我係扶持，對我哋國內嘅民族一律平等。漢滿、蒙回藏同埋其他啲少數民族喺個憲法地位一律平等，然後輔助弱小民族。嗱，其實共產黨咧，即係喺建政之後，佢都係個思路都係咁上下嘅。不過由於佢係一個一黨專制嘅極權，佢驚你啲少數民族作反。另外就係驚你獨立，獨立咧佢係冇辦法接受嘅。即係佢最怕就聽到呢兩個字，你明唔明啊？我西藏啊、新疆啊咁，佢驚你獨立。但係其實佢嘅思路咧，都係當初都係即係希望，喂俾多啲優惠你啊！即係你少數民族啦，咁我又即係中央政府咧，我可以俾多啲即係好處你係嘛？譬如喺經濟上講明，但係當初共產黨一黨專政係搞集體經濟啊嘛，大佬喺經濟上點幫到你西藏咧？但係呢幾年呢10幾20年，經過經濟改革開放之後，西藏嘅人民事實上係得到呢個經濟改革開放嘅好處，佢嘅旅遊事業又不斷咁樣發達，係嘛？你即係你嗰個青藏嘅鐵路又建成，呢個係好艱巨嘅工程。即係老實講，我反共啦，係嘛？但係即係我覺得佢呢幾年咧，即係對西藏嘅人民，特別喺經濟上面咧，即係共產黨係做咗好多嘢嘅，但係都解決唔到個矛盾。個矛盾主要係文化上，文化咯。同埋你嗰個所謂大一統啊，即係你嗰個反分離、反分裂嘅意識太強。你唔可以話佢唔啱，係咪啊？唔想個國家4分5裂，但係個問題就係話，即係你呢種意識太強嘅時候，你咪變咗會有咩風吹草動，你咪揼咯。你明唔明啊？嗱，你乖乖地我俾飯你食，你阿姐阿咗我揼你，你想脱離我就揼你。你喺我身邊，我俾即係等於你溝條女係嘛，包條二奶，你係我嘅人，我俾間屋你住，食好住好，你要買 LV 啦，其他點咧香買，但係你唔好試圖想離開我。你有風吹草動嚇，你唔好試圖想離開我，你明唔明？你試圖想離開我踢走你就得，你試圖想離開我咧，真係我就搞你。即係嗰個心態啊，你明唔明？即係我哋要有從呢啲咁嘅角度去睇咧，所以你。